呢個訪問咧，我重點咧係想睇下點樣取經去獲得奶奶嘅歡心，所以咧先至有呢一個訪問。地先就好隨便㗎，好隨便，但係你話佢哋係正經嘅喎。佢好隨便，但係我哋又正。咦？呢個係原來個夢中情人嚟㗎，後尾介紹個細一見到我啊，原來係佢嚟㗎。你呢條友仔，我娶新抱，我都真係未訪問你，你真係訪問我，你有冇搞錯？你要了解下咧，點樣可以獲得奶奶嘅歡心啊！所以咧，我要學習下咯。離曬譜。想了解更加多移居生活同埋投資海外物業嘅資訊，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好俾人嗰陣時啊！有19幾多年話嗰陣時？有7幾年啊！就係清呢嗰陣時啊！係啊，未識㗎嗰陣時啊，覺得啊個女仔都即係我自己同啲朋友講啊，個女仔唔錯喎啊，追得到佢都幾好，唔係講得溝喎嗰陣時啊，好正經啊，追得到佢都幾好啊！喂，我想追個女仔咧，喂介紹下你親戚嚟介紹啊，但係唔睬，係唔介紹。有一日我哋食大成3點幾，今晚介紹個女仔俾你識啊！你得唔得閒車唔車啊？咁我話唔車啊！今晚我而家食緊飯，又介紹個女仔識喎，咩女仔嚟㗎？佢興得咪知啦咁啊！咁啊好嘢冇所謂咯。嗰陣時最主要嗰陣做生意啊，識女仔好難識啊，要多咗大事嘅成日梗係做啊。跟住去到公司真啊，一坐坐，咦？呢個係原來個夢中情人嚟㗎。嗰陣時有人啊，咦？我係想追啊，就係識佢追㗎，顯然。咁好啊！一見到面咧，就一飲完嗰間茶金啦，行過去南河嗰度咧，傾一兩句咁啊，跟住我直情咗佢啊！幾時聽晚得唔得閒啊？得閒啊，出街啊咁啊，好主動。咁你可唔可以講下究竟係乜嘢令到你覺得喺嗰個年代嚟講係咁夢中情人？眼緣啦，同埋好做得嘅，成隻船咧乜嘢都做咁嘅，即係我想用佢啲性格啊，同埋個。即係人啊咁樣啊都幾好喎，即係嗰陣時冇乜嘢㗎，覺得嗰時真係日日出估都估唔到，即係隔咗咁耐啦，諗住再都識唔到㗎啦咁啊！點知嗰兩個啊就俾你識咗啦，就俾你介紹個細一見到我啊，原來佢嚟㗎，真係原來佢嚟㗎，同埋即係個。眼緣啦，個緣分好緊要啦，眼緣咯，有就係啊，同你表白緊，聽唔聽到啊？嗰陣時就揾人介紹，唔介紹，點解唔肯介紹咧？咁點解你唔再進一步去？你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咧？唔做工唔在寶，唔做媒人三代好呢句説話。以前乜人係㗎嘛？唔中意做媒人㗎嘛？唔介紹嗰時你知啦，我哋好難識㗎嘛，你貿然都搖懷，喂，我想今日要嚟出街啊，冇可能㗎嘛。啊！點知又今次突然間你無心，點知啊真係識到啦。係啊，老實講。真係講緣分嘅，好好動嘅，搞旅行啊，過年啊，搞燒雞翼啊，識好多人，亦都有好多個女仔追我，真係。好多女仔追你咁大件事啊！好多追女仔，係真係我隻人都認，攞個女仔再睇嚟講冇所謂啦，嗰陣時咪睇嘢。佢嗰陣時已經開始即係好，嗰個女仔已經好主動嘅，不過我唔中意。以前啲女仔係點樣追男仔咧？咁樣？好坦白，唔會又話怕醜喎嗰隻。有男有女一齊食下嘢，哎呀覺得有眼緣咪傾兩句咪得咯。好過癮㗎！食下嘢傾兩句就得㗎啦咩？即係以前咁樣追法嘅。係啊，通常都係。佢追我真係追我啊！追咗好緊要啊！佢同我挨嚟就一個2萬女仔，初初嗰時試下啦，同即係又係感情慢慢培養翻嚟咁嘅，就係。新派嘅仔啦，我喺新派喺後邊搖到佢坐喺前頭，兩晚都坐喺前頭，傾偈又傾唔到，乜嘢都傾唔到，講咩意思啊？咁我話要，咁我已經費事啦。係咪可能怕醜啊？即係變咗唔咁樣去主動同你講嘢啊嘛？係你約我，你追我噶嘛？嗰陣時噶嘛？又唔揾話題係咪啊？你意思係咪？因為冇揾佢，佢啲成日揾我話唔得閒啊，成日唔得閒。但係嗰陣時真係未識啊，嗰個有好多女仔追，但我唔中意。佢哋點樣追你法咧？追到你話咁明顯，你話知道係？即係成日揾人嚟約我咯，即係譬如約我去邊啊睇戲啊。嗰陣時揾兩個朋友，唔係好多朋友嘅兩個嘅啫，兩個咁樣嘅。即係人少少咁樣幾個咁樣。一去到嗰陣時咧，佢又會黐住下你啊，拖下你隻手啊。主動拖你隻手啊！係啊，所以哇咁大件事啊！我嗰陣時啲女仔好隨便㗎。好隨便，但係你話佢哋係正經㗎喎。佢好隨便，但係我哋又正經。
幾年嘅時候，嗰啲女仔會唔會好主動，會唔會講出嚟咧？即係話啊，其實我中意你嘅，會唔會咧？咁啊好少，我追一個女仔，但係我追佢唔中意我嘅。哦，同佢講我話，我有一日咧會同你做一個親密過而家嘅朋友，冇即刻答咁嘅嘢。咁即係明啦。屋企又唔表示咯，咁咪又放棄咗咯。哦，OK，即係都會男女之間都會有主動，但可能個方式唔同。有知道。咁因為嗰時賣點心咧，好多茶即係撩下你啲後生啲口花花啊，靚女，今日得唔得閒出去啊？街睇下戲啊！以後咪到你又翻返撩人哋啦，靚女。係咯。但係飲咗紅酒開唔走啦，又撩人哋咯。係飲波，身體健康。係水上人咁樣啦。咁如果你哋喺個艇度，咁譬如當你話我第三隻艇，你對嗰個女仔有興趣，咁你哋要點樣同佢表達咧？揾人介紹，但係我冇人哋介紹，咪變咗識唔到。即係自己唔可以主動去同佢講嘅咩？你主動你嗰陣時，如果你主動走過人哋個女仔未必人哋個女仔中意你，唔中意話你搏懵啊！時咧有冇電話？嘢都冇啊！咩都冇。嗱，講我嗰單先，我一收工翻嚟啊，睇下嗰隻我女朋友嘅艇喺度喺度，跟住我咪落即係街道嗰啲咧。我哋嗰個介紹人咧，咪叫佢搖阿靚女嗰度。哦，即係叫你拍架船去嗰邊係咪啊？係啊，搖阿靚女嗰度，跟住約佢睇戲啊。哦，即係嗰陣時初時就係咁樣。係啊，以前冇電話，冇話，喂，你今晚得唔得閒？而家以前冇。哦，即係變咗咧，如果嗰個年代要拍拖咧，你就要真係專登走去揾下佢，睇下喺唔喺度先。係啊。然後就會再約佢話，今晚去唔去睇戲食唔食？即係你冇人注合你，冇人幫你手啊！注合你係你冇貿然咧就會走去約個女仔係約唔到。你點講啊？真係話你裝學，你變咗俾個女仔個印象咧就更加反感，仲記住日加晚飲茶，如果同唔得你去啊，你有機會啦。哦，OK，所以就要借啲嘢揾人哋開。介紹咗，跟住啦，個啲老人家佢開心啊！一介紹咗俾你識，一定就嗱佢就聽喎。如果我老婆嗰度，跟住啲老人家反正今晚唔車啊！今晚你同話邊個去睇戲，出去睇戲。我反而知老人家會即係撮合你哋，即係叫你哋去睇下戲啦。嗰陣時老人家啲仔孫啊，就識到女仔啊，哇鬧出嚟仲緊要過嗰杯紅酒啊！咁誇張，緊要過呢杯紅酒。梗係鬧出嚟嘅聲啊！真係一知道有女仔識到。咁以前你哋嗰個年代有冇話即係幾多歲就要結婚啊？幾多歲要生仔啊？冇嘅。嗱，嗰陣時真係順其自然嘅。我同我老婆拍咗3年咯，拍咗3年咯，大家即係拍拖嗰時咧不如結婚啦。係邊個開口嘅咧？我開口嘅，咁幾年啦，即係大家20幾歲啊嗰陣時，我哋嗰陣時我結婚嗰陣24歲啫。24即係21歲開始拍，就拍到24歲。係啊。哇！咁其實都算係好早結婚嘅喎。我哋算早婚㗎。我哋因為而家平均咧，通常啲男士去到30幾40先結㗎嘛。係啊，我哋算早婚㗎啦。嗰個年代嗰啲人好早結婚，我都22歲結婚。你係22歲結婚，咁你係幾多歲開始拍拖咧？嗰陣時應該19歲。19歲啊，即係都係拍咗3年度。係啊，都話你話拍咗3年零8個月都啊。拍幾年就好少話，好似而家嘅年代有啲拍成10年嘅冇㗎，3、4年咧就個男仔咧會開口叫阿爸阿媽啊，就去問親啦，我身份係個問親，我個仔為咗孫啊，同你個女啊，拍咗拖幾年㗎，想同你傾親啊，你即係肯唔肯㗎？幾時結婚啊咁啊？嗰時你哋係好後生啦，即係你哋都係24歲同埋22歲結婚啦。乜嘢原因而令到你哋決定要同呢個人結，或者係我係年齡到咗啊？定係乜嘢驅使一個人要結？嗰陣水上人咧，就叫做揾人去幫手去做嘢可以。係啊，佢結咗婚嘅，比較定性啲。咁點解你會令你決定要係呢個人咧？而唔係話我可能想再揾另一個再拍下先至再決定結咧？我鬧到第二個男仔唔知。係。因為我可能咧，即係同你嗰陣時咧，未識你嗰陣之前咧，想俾人介紹嗰陣時咧，可以記得佢一見咗就係我見到佢，覺得我已經中意咗佢。係。咁樣。就覺得好難得，已經仲有呢個機會可以認識到，所以就唔好再諗其他嘢啦。係啦。估唔到隔咗個撚住放棄啦，隔咗咁耐啊，仍然可以識翻佢喎，即係緣分嘅。嗰陣我哋都會送緣分嘅。咁都其實幾浪漫喎。係啊，真係都算幾浪漫嘅，真係。好啦。
你個年代係幾多年啊？你有冇講嚟聽下？應該係1970幾都係年，1970。都係1970幾年。你早過我嗰段時間。即係我一早出嚟做嘢啦，1970幾年。嗰陣時你話你係相睇，自己去揾啦，定係即係阿爸阿媽？買嘢幫我安排嘅，呢個書咁大啦。嚇！不如同你揾個孫心抱啦，係嘛？誒都有追上門，即係約你去街啦。哦，以前嗰個年代啲人係約去街做啲乜嘢㗎？通常拍拖係點樣？係咯，都係做嘢為咗九龍。行西貢嗰年一個西貢一個二嗰年，乜嘢都冇西貢㗎，攤井啊得啦，浪家啊乜嘢都冇㗎。有咩嘢都拍拖，咩都係做九龍。睇7點半，睇完7點半咧，跟住咧喺度行啊，跟住啊翻咗去晒食啲嘢，我翻咗晒船㗎啦，開緊船㗎啦。跟住送你翻屋企啦。你想逗留耐少少咧，就早喺邊度睇戲啦？新蒲崗嗰間冇車入西貢嘅，嗰車入九龍城要行九龍城先有車搭。就可以見耐啲啦。咁咧你咧冇錯啦，就係喺個喺英馬已經睇完戲喺新蒲崗，行路翻去九龍城行幾個字嘅嘛，行翻九龍城咋，嗰個時間逗留咗耐啲啦。就借啲已經見耐啲啦，咁樣。係啦，傾下偈啊咁樣啦。係啦，咁頭先你講話出嚟相睇啊嘛，咁你話成班女仔咁樣啦，你唔知邊一個先至係而家依個老婆噶嘛？係啊係啊。咁嗰時你相睇嘅時候，你嗰時第一個感覺係點咧？感覺咧有個介紹人啊，又喺度嘅。而家相睇梗係一個對一個啊嘛，係咯係咯，一個至兩個到嘅，哇十幾個喎。咁你花多眼亂咯嗰陣時。我細個嗰10幾個係姊妹嚟㗎，咩姊妹？你老婆姊妹嚟㗎。成班。我老婆有冇份啊？有。原來真係自己人嚟㗎嗰啲真係嘅。成班真係自己人嚟。但係點解佢哋要帶咁多人係幫手睇下你好唔好啊？定係點樣咧？應該係。唔係啊，同佢撞板同佢打啫啊！壯膽啊！佢好打㗎。大家姐，大姨媽，你快啲過嚟啦！係啊。跟住坐低飲茶。嚇！跟住嗰個介紹人介紹下呢個。介紹呢個係啦。哦，咁你第一個感覺係點咧？你嗰陣時第一眼見到嘅時候。幾好啊！我心底幾好，又溫柔。係。跟住約佢哋今日得唔得閒啊？西貢睇戲嘛，睇完啦，跟住送佢翻屋企啦。個禮拜到啊，翻嚟我收佢翻屋企睇。阿船喺未到啊，喺度啊，即係有時佢啲風晚咧，佢哋唔車嘅，唔車我咪。你咪驚我初初嗰陣時咧，第一二次啊，叫佢約去賣街嘢、日啊食嘢啊咁樣。咁嗰時你哋拍緊拖未㗎？你話諗住約佢去？拍緊拖係1、2次啊。係點樣為之叫做正式拍拖先？見咗面嘅咧，人介紹應該開咗口㗎啦。嚇，唔需要話開口話唔使㗎。我哋而家係男女朋友關係。唔使㗎，以前嗰啲人咧，係嘅咩？一男一女咧，已經有講去到咁嘅階段咧，已經大家雙方已經知道㗎。因為咧，如果喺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咁有時都會單獨約嚟食飯，但係又唔代表你對佢有意思喎。如果你嗰晚當時嗰晚約佢，如果佢對你冇意思啊，已經係推你，下次唔去。我介紹個男仔俾你識，你個男仔邊個？如果你話我都唔想識佢喎，你已經唔會去㗎啦嘛。我翻到屋企睇嗰隻船喺咩度先？係。睇埋天氣啊！佢今晚可能唔車佢嚟，嗰隻艇仔佢嗰船。喂，靚女，翻我約你睇啊！哦 ，OK。最主要啦，嗰陣時老實講，我同你啦，最主要都係外父外母兩個啦，兩個講得好嘅。係啊，即係佢嘅仔女又好，對於我哋又好嘅。即係你追佢個女咧，佢都覺得女都咁大個啦，人哋追佢就唔好啊，即係起碼開心啦，就黑晒面對你啊！唔想識男女朋友唔會咁樣嘅。唔會㗎。哦，咁好似我哥冇幾好，我係冇同佢即係大家幾好㗎。咁好似開放過而家啲阿爸阿媽。或者睇下知你做邊行啊，有冇身家啊？以前嗰人冇咁諗啊。係。而家年代啦，咁咧如果我哋拍拖又有咩拍拖紀念日啊，跟住又有結婚紀念日啊，咁如果你哋冇確定話係講話我哋係今日開始啦，咁點知係幾時正式開始咧？以前真係冇呢個，真係冇啊！拍拖紀念日啊，冇啊！我成日啊間唔中都會諗啊，嗰陣時同老婆第一日識你餐廳飲茶嗰係幾時啊？諗唔翻出嚟嘅。大姨媽，頭先阿大姨丈咧對你又係一見鍾情。因為訪問你睇佢冇講假話。佢有冇講假話㗎？冇好真㗎。咁你究竟中意阿大姨丈啲乜嘢咧？佢講到咧話，佢話覺得你咧好溫柔喎，第一次見你。中意冇錢啦，唔使執，有錢啊搞震啦，中意冇錢啊。中意佢冇錢，咁佢平時點樣拍拖嘅時候，咁你覺得佢乜嘢吸引到你咧？冇嘢吸引㗎，我哋以前冇嘢吸引。今晚就走個記者嚟啊，無線電視。喂，唔使咁激動喎，講翻你初時點樣拍拖啫喎？氣咳啊！定係你想談啊？講到氣咳係想談。
咗婚幾多年咧？ 82年，農曆咧就係嚇，西歷咧就係哇！記得咁清楚添係啊！好記得。拍拖認識嗰陣時真唔記得，啱啱啊結婚記得喎，真係。如果你訪問我老公，一定仔女都生咗2個啦，咁點樣可以維係到個關係咧？咁多年咧？嗱，如果講真呢樣説話咧啊，我就好珍惜嘅。點解會好珍惜咧？因為我老婆咧對嗰陣時咧已經我識佢嗰陣時之前嘅已經有2、3個男仔係追佢，有錢過我，靚仔過我，咁大件事依個可以喺度鐵面而出，自己咧就即係好滿足，直到而家都好珍惜。有拗撬，兩夫婦邊有冇拗撬啊？但係我會好珍惜。同時間係3個男仔一齊去追緊因為啦。我外父嗰陣時咧，同啲朋友咧好 friend 嘅。如果佢啲朋友個仔咧，就同我外父講：啊，喂，你個女誒點樣啊？我個仔喎，同你即係識啊咁樣。最你知啊，嗰陣時啲老人家外父咁啊，梗係啊爽啦。但係唔知佢中唔中意人知啊咁啊，跟住我喺嗰2個度都可以跳出嚟。你呢條友仔，我娶新抱，我都真係未訪問你，你真係訪問我，你有冇搞錯？你要了解下咧，點樣可以獲得奶奶嘅歡心啊！所以咧，我要學習下咯。離曬譜，我都未見過啊！嗱，你又訪問翻我先又講落去，佢唔係博得我奶奶嘅歡，我老母嘅歡心，佢博得我阿嫲嘅歡心。阿嫲嘅歡心。阿嫲好錫佢，我阿嫲。我阿嫲真係好錫佢。究竟係點樣可以博得奶奶嘅歡心？你可唔可以教一教我先？你教一教。少先，唔係，其實我今次咧呢個訪問咧，我重點咧係想睇下點樣取經去獲得奶奶嘅歡心，所以咧先至有呢一個訪問。地先啊！真係。我我就可以獲得呢一個奶奶嘅。識得珍惜呀，欣欣我係咪得㗎啦？唔好多頂嘴啊，同埋好好地咁就得㗎啦。邊個會同你頂嘴啊？大姨媽。你兩公婆啦㗎。你兩公婆好好地得㗎啦。你啲男嘅好簡單嘅啫。好簡單㗎係咪啊？冇咩要求過俾人嘅，真係唔係呃你。開心就得啦，嗬。係啦，冇錯啦。嚟多次乾杯耶！如果你哋係睇中咗一個男仔，你哋係會唔會主動去，即係叫阿爸阿媽話我走去認識佢？唔會啊，唔會。點解完全唔會咧？唔怕錯過咗佢咩？唔會㗎，唔會錯大把男仔，錯過咧。大把男仔即係呢個錯過。係咁樣嘅咩？咁如果你係有興趣嘅話，你會唔會自己主動去個船度揾佢咧？唔會嘅，乜都唔會嘅，即係由佢就算㗎啦。識咗佢之後咪會咯，識咗之後啊，識咗之後就會。識咗之後冇㗎。識咗之後你咪即係唔係一定要男仔揾㗎，女仔可以揾㗎，識咗。哦，但係未識咧。如果未識而係你對佢有興趣嘅話，咁你點樣去識嗰個人咧？你唔會主動去認識嘅。唔會唔會。太多男仔啦，因為太多啦，由佢啦。但我都養隻狗，我都好中意嗰隻狗。但係我都唔會叫隻狗叫佢就啊，叫阿爸啦，我唔會。如果你咁樣做翻，等住叫阿爸咧，佢可能幫你揾到幾萬億㗎啦。一隻狗識講人話喎。咁就係。而家呢個年代，即係唔似以前浸豬籠呢一個浸豬籠咧。嘢食異樣比較多咯。真係有隻豬喺入面嘅喎。係啊，我又講個餅，我隻豬仔嘅喎。好食㗎，真係浸豬籠。19蚊一隻，真係有隻豬喎，大家。嗰陣時做月餅妹送嘅，而家10幾蚊一隻。搞笑。以前嗰啲祠堂嗰啲咪浸豬籠啦，嗰個女人唔好啊，跟住人嘅係衰人嚟嘅，浸佢豬籠啊。梗係唔係個女仔啊，個家婆問題啫，個家婆。有啲人就係咁啊。以前咧，即係可能女咧要靠男人啊嘛，即係可能你揾啲錢少啦，鬧交咧你又冇揾錢啦，你又唔及個。所以啲女仔而家隨應唔結婚，唔結婚咪唔結婚咯，就我又唔需要靠你，我又有手有個，要翻份工我又揾到自己揾到食，有機會嗰陣時啊，呢個可以喎，呢個啊我都好中意佢咁啊，珍惜搲住，搲住佢，啊搲住要珍惜，即係如果你唔覺得嗰陣時唔珍惜咧，嗰陣時咧放棄咗咧，你就揾唔翻。緣分就係咁樣嘅緣分。所以一有咧就要捉緊佢啦。係啦，找緊你。我實佢係五花大綁係嘛？喺大幫就諗翻以前嗰啲點嘅樣啊，幫就自己嘅記憶啊，
咁咪同我老公講多啲嘢啦，我老公唔記嘢啦，所以個腦退化佢都快。投訴你喎。講咗好多啦，我同你拍拖3年零8個月都話啦。我聽點解要結婚咧？咁樣有啲咩好處咧？結婚？點解結婚？結婚娶一個人翻嚟咧，就幫手做嘢，生兩個大快啲手大個，幫手做嘢，就係咁樣。即係男人對於結婚嘅好處就係覺得，因為咧有人幫手喺個船做嘢，以前同埋開枝散葉咁樣。對於你嚟講，點解要結婚咧？識唔識理財嘛？識唔識理財？唔係，佢應該識理財過我啊，真係。理財嘅嘢應該要問翻我。我理財真係唔識，我揾咁多俾晒我老婆啊！呢個就係最好嘅理財方法啦，係咪？係啊，你嘅求生能力都好強喎。我自己整得好少啊，夠自己搭車使就算啦。你收唔收到啊？佢話佢俾晒你喎。唔識理財呢樣係真嘅，呢樣咧佢俾家用咧就好。今日出嚟除咗鞋咧，行翻屋企就俾錢我嘅，呢樣嘢真係好，呢樣嘢真係一流嘅，咁都有嘢讚你，真係都有讚嘅，有讚有讚嘅。嘅今次咧成個訪問咧都係比較好 ad hoc 嘅，係啦，因為其實今次咧我直頭係冇諗住咧係要拍片去講呢件事啦。真係好順其自然咧，係咁啱大家飲下嘢食下嘢嘅時候咧，突然間佢哋就傾到現前佢哋嗰個年代嘅人究竟係點樣去識對方嘅咧？係啦，咁所以咧之後傾傾下嘅時候發現，喂，成個 topic 係真係勁吸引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到飲嘢到食嘢嘅時候咧，就喺度戳佢哋啦。以前佢哋究竟係點樣去識人㗎？佢哋係會相睇啊，定係阿爸阿媽會逼佢哋去即係早啲結婚、早啲生仔咁樣咯？咁所以咧就即係都好得意嘅。咁即係傾到完全係停唔到口咁樣啦。男人咧，佢哋有時唔係專登唔記得呢一個所謂嘅紀念日啦，只不過咧可能佢哋嗰個年代咧，佢哋係會比較 focus 啲去睇下大家點樣去相處啊，跟住即係好自然咁樣咧就一齊咗啦。特別嘅就係點解可以將一段關係維持咗咁耐啊？或者係生到小朋友都好珍惜對方咁樣啦。一開頭其實原來就係因為咧奶奶吸引咗啦，原來係好早以前已經好想識佢啦。但係咧並唔係佢去做咗啲乜嘢喎，而係佢本身就係好努力啊，即係欣賞佢好努力去為一個可能家庭去付出啊。本身就係一個好好嘅人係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有陣時喺現實嘅感情當中啦，可能好多人就會覺得話即係要分手嘅時候，可能就會諗話係咪我做嘅嘢唔夠多啊？係咪為佢付出唔夠多啊？係咪我嘅問題定點啊？其實我想講，即係如果正常一段健康嘅關係啦，我覺得 suppose 係應該你順其自然，你做好自己，你要at least 你係要喜歡自己呢一個人，你欣賞自己，即係我覺得你先至會去碰到一個合適自己嘅人咯，而唔應該去不斷去即係反思話可能係我嘅問題啊，係我做得唔好啊，令到你點啊？其實我覺得呢個可能係有少少叫做毒性嘅關係，係啦，所以其實應該係 focus 啲去令自己去進步，做好啲，做一個你自己欣賞嘅人咧。其實我覺得可能咁樣係會更加去揾到個真係合適自己嘅人咯。成個訪問嘅過程，我覺得到嘅得着就係有陣時可能人係唔需要好強求去話一定要揾一個人或者揾一個所謂嘅夢中情人咁樣啦。咁可能你去好 focus 去做好自己嘅時候，其實可能不期然就會遇到一個欣賞你嘅人。訪問咧就去到今日呢一度啦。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留言俾我哋下次再見，拜拜。